Hello, Tim 同 Jason， 有一個問題咧，有好多觀眾咧喺我上兩條嘅介紹我呢個車嘅片度咧，有問過我嘅個問題就係、是：你部車咁大部，入停車場會唔會好辛苦啊？會唔會好難睇位啊？會唔會好難泊車啊？為咗解答大家呢個問題咧，我今日咧就特登揸咗我呢架車咧，今日出嚟出邊就揾個停車場去到試一試。有咩好得過咧？就係去我哋而家身後面呢一個下年就會清拆嘅呢一個油麻地停車場去到試呢一個嘅泊車咧。大家都知啊，油麻地停車場咧。就是有一條加士居道的天橋，咁啊通過呢一個停車場中間噶嘛。咁呢一個嘅設計咧，其實喺世界上面嚟講咧，都算是少見嘅一個停車場嘅設計嚟。應該係話唔好淨話停車場，應該係話任何建築物嚟講咧，有條天橋喺中間咁樣穿過去咧，都係一個好少見嘅設計嚟嘅。咁啊呢一個嘅油麻地停車場就係我哋今日咧會揸下車入去示範一下我哋呢一部。望落去好似好大部，其实事实上是仲细部过一部 High Ace 嘅车。点样入去呢个停车场里面泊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去呢一个嘅油麻地停车场啦。OK， 出发。咁啊，呢个停车场咧，好彩佢就系呢一个嘅两米车高限制啦。咁所以咧，我哋嘅车入去咧系完全系唔系问题噶。咁其实呢有啲人就话啊，我个车咁大架，会唔会好难睇位啊？其实都唔会嘅，难睇位绝对唔会有呢个问题出现。因为呢其实，咦，我环包呢啊，喺度，我都谂紧我环包去边度。啊，不过有一样嘢要大家要同大家讲，就是我呢架车咧系冇呢一个嘅 Hill Star Assist 嘅，所以咧我停车攞起步咧，我系要拉呢一个嘅 handbrake 之后先可以起步嘅。如果唔系嘅话咧，就會比較上危險，因為呢一架車係冇呢一個喺斜路防止留後嘅嗰一個嘅助攻嘅，係咪叫助攻咧？輔助啦，冇呢一個斜路輔助，係啦。咁大家見到啊，呢一個嘅油麻地停車場咧，其實相比起其他嘅停車場嚟講咧，都比較上係叫做闊落噶啦。咁所以咧，我用呢一個嘅停車場嚟做呢個泊車例子咧，其實可能未必係最好嘅。一個示範嚟都唔出奇，咁但係其實好似頭先我一開始咁講啦，我哋架車咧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大架嘅啫。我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呢一架車嘅嗰一個數據啊，大家就知啦。我哋呢架車原車原裝，如果乜都未改過嘅話咧，其實架車嘅高度只係呢一個嘅1.8米嘅啫，仲矮過一部 High Ace 或者矮過一部嘅 Alpha， 絕對並唔係一部。大家想象中話哇好大部啊！你架車點樣去到泊車啊？點樣入停車場啊之類，其實係一啲都唔難嘅。咁好啦，咁呢一個油麻地停車場咧，同大家講一講個簡單歷史啊。咁多人其實我係上網睇翻嚟嘅啫，呢啲嘢都係。咁呢一個油麻地停車場咧，就係1970年落成，1970幾年嘅時候又加咗第二期啦。咁跟住呢一個嘅天橋，究竟係有天橋先，定還是係有呢個停車場先咧？點解咁有趣個天橋會喺中間度？咁樣插過咗呢一個嘅油麻地停車場咧，咁原因就係因為咧，即係香港你知啊，寸金尺土，咁就喺呢一個嘅油麻地停車場嘅第一期起好咗之後，天橋就開始起，同埋起完咗啦，跟住之後再起埋呢個停車場嘅第二期，跟住之後一期二期兩邊夾埋一齊，咁就形成咗一期同二期中間有一條天橋喺中間穿過，咁呢一個就係呢個停車場咧。点解会有一条嘅天桥喺中间穿过嘅一个最主要嘅原因嚟？只要有位嘅话，哎，啱晒，我派呢个的士隔篱，派呢个的士隔篱啱晒。好啦，咁啊，正常泊位程序啦，都系入后波，睇左镜，睇右镜，睇后镜，睇泊车 cam， 跟住之后咧，都系呢啲咁嘅嘢啦。咁但系其实你话要睇位，其实一啲都唔难，因为第一样嘢，你架车向后褪嘅时候有尾灯啦，我熄鬼咗佢嗰个。泊车嗰、那个哔哔哔哔响先，嗱我哋右边而家争少少就嚟掂到啦，咁我哋褪翻前啲啲，褪翻后，你睇侧镜一望嘅时候就望到噶嘛呢啲位，好啦，咁跟住咧，其实我反而我系要担心咧，我个 camera 会 high 到埲墙啊真咯，咁好啦，搞掂完成泊车，轻松简单冇问题啊嘛，所以话咧其实呢架车咧。大家都覺得話，哇！呢架車咧好難泊車喎，但其實唔係，其實好簡單嘅啫，非常之輕鬆。今日拉翻個 handbrake， 我哋適時
我哋落车去同大家讲一讲呢一个嘅油麻地停车场。系啦，大家见到啦。咁其实咧，架车咧只不过系望落去好大部，但系其实事实上咧，同嗰一边停咗喺嗰度嘅嗰啲 high ace 咧，其实系差唔多大，甚至乎系比佢哋更加细架。所以有啲观众话：，哇，呢架车应该会好难泊车喎。其实唔系咯，睇位有啲难咯，可能喺啲再窄啲嘅地方。咁但系好似呢个停车场咁样咧，呢个停车场呢位咁阔咧，泊车好简单。但系就算系再窄少少都好咧，都唔难睇位嘅。只不过系可能新车翻嚟嘅时候。你未習慣架車，你唔知道自己架車有幾大咧，先至要再花多少少時間去到睇清楚啲位置。但係當你一習慣咗我自己架車，你知道我車有幾大嘅時候咧，其實好簡單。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同 Marisa 咧去到介紹一下呢一個油麻地停車場究竟有咩咁特別啦。大家望一望呢一塊禁止進入嘅牌，佢上面呢一啲咧，全部係油出嚟嘅，係油上去人手畫出嚟，而並唔係一塊反光嘅鐵片嚟嘅。正常嚟講咧。呢一啲嘅道路嘅標誌嘅牌咧，應該係反光嘅金屬、反光嘅物料嚟到做噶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咧係油漆嚟嘅，佢最開始有少少剝落啲物嘅。咁啊，呢啲應該係舊式嘅停車場，好似呢一個咁樣，六七十年代起出嚟嘅停車場咧，應該先至會係咁樣嘅。咁啊，除咗呢度呢個係咁樣之外咧，咁大家見到呢度兩邊啦，兩邊嘅呢一啲嘅牌咧，大家見到啊，全部都係用油漆去到油上去。而並唔係嗰啲反光嘅金屬物料嚟到做嘅。除咗頭先嘅嗰啲牌之外咧，佢好似呢度呢啲咁樣嘅上落嘅呢啲位咧，全部都係用人手畫落去嘅。大家睇下佢呢度咧，佢有螺絲位嘅，即係話佢呢一塊嘢咧，其實係成塊用螺絲嚟到鑲上去嘅。二樓呢度一出去咧，應該就係、是、有個欄杆擋住咗喎。哈，係啦，咁二樓呢一度咧，佢就有個欄杆擋住，咁啊。怼唔到出去啦，咁但系咧，就系呢一个加士居道嘅天桥位啦。咁大家见到啦，啲车咧系不断喺呢个加士居道天桥咧，咁就喺入咗嚟，食咗入呢一个嘅建筑物里边。其实系一个好有趣嘅风景嚟嘅，即系你全世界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咧，都未必会见到咁样嘅一个设计啦。咁呢个可以话系全香港，甚至乎全世界咧，都系一个非常之独特嘅一个风景嚟。其实呢个油麻地停车场咧，我见到好多人咧都话哦集体回忆啊，又话有好多嘅，又话好唔舍得啊，又话成咁样啦。咁但系其实咧，对于我嚟讲咧，首先第一样嘢，真系好老实嘅。庙街呢边我好少嚟啦。咁好多时候我如果要停车停喺油麻地咧，我都系会去近呢一个旺角边多啲。咁所以我主要都系会停翻喺近旺角嗰边停车场啦，就好少会停喺庙街呢一边。而呢一个油麻地停车场咧，我亦都系第一次，今日我系第一次为咗拍呢条片。就拍架車入去嘅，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咧，集體回憶就我就冇乜噶啦。咁其實好多時候香港好多嘅集體回憶咧，都係去到嗰樣嘢就嚟拆啦，跟住之後大家就會將佢當係一個回憶咁樣。咁但係係咯，大家明我咩意思嘅，即係好多都係咁樣噶啦。去到拆嗰一日，就會變成咗大家嘅集體回憶。咁其實好多時候嗰啲嘢咧，就算係物件又好或者人都好咧，喺嗰一樣嘢或者嗰個人仲健在嘅時候，大家已經應該要好好珍惜，而唔係去到佢就嚟冇啦就嚟拆嘅時候咧。先嚟到珍惜咁樣，不過點到啊？我哋咧難得出到嚟呢一個嘅廟街，咁我哋順手去周圍行下啦。你咪成，莫食卡古基特噶啦，實莫輸三莫輸四，出到 Temple Street 度，出到三沙古斯廟街。Temple Street ちょっと待って、ごっつ喋ってるねこれ。これごっつ喋ってる、むっちょ喋ってる。何これ？今手に持ってるこういうのをさ、小銭用で車に置かない？可愛いよね。可愛いよね。なんか外資みたいな感じで。っていうかさ、これもう一個大きいサイズのやつはさ、これいつも三万两分のやつじゃん。これ。三万两分はもうちょっと大きいじゃない？什么两分？これじゃない。もうちょっと大きいか。もうちょっと大きいか。これ三万两分ちょっと詐欺じゃない。好啊，虽然咧 Marisa 咧就仲喺度买紧嘢，但我发现咗一个好大问题就系、是、我个相机咧只系得翻20% 电啫，因为实嚟冇电咧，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只好就嚟到呢度咧，就同大家讲拜拜啦。咁但系今日我哋条片嘅主要内容都已经拍咗啦，咁就系呢一个油麻地嘅停车场咧，今日同大家睇一睇里边啦。咁同埋就系解答上次啲观众嘅问题，就系话觉得我部车好大部，会唔会好难泊车嘅呢个问题。今日其实都显示俾大家睇啦，其实系极度咁容易。不过咁多，咁啊今日条片咧，我哋先到此为止。希望大家中意啊！如果大家中意嘅话，今日记得帮个 like 啦。有咩嘅下面就讲，我哋下条片再见，系咁先，拜。呢个停车场咧，有其中一样嘢咧，我系觉得好神奇嘅，就系咩咧？佢
佢要寫埋張牌喺度同人講，請勿便溺。即係點啊？即係呢度周圍有人亂咁屙尿，所以咧佢特登寫個牌喺度咧，話俾大家知道唔好亂咁屙尿。咩料啊？呢個牌係咩意思？